消委會發現市面上27款芝麻產品有唔同種類嘅污染物，其中4款塑化劑超出食安中心水平，可能影響生殖系統。另外有一款芝麻油有致癌物超出歐盟標準。郭婷晶報導。芝麻油有保護細胞、調節代謝功能，亦都有豐富蛋白質同埋礦物質等等，係唔少人心目中嘅健康食品。消委會測試35款芝麻油、芝麻粉同芝麻醬樣本，發現售價差異都幾大。以芝麻油為例，最平嘅每100克係賣緊11.9，最貴嘅賣68.7。呢兩款嘅總評分都攞到5分，反映價格同產品質素冇必然關係。消委會又喺其中27個樣本檢驗到唔同污染物，3款芝麻油同1款芝麻粉有塑化劑含量超出食安中心嘅行動水平，當中冠益華記有2種塑化劑，分別超標47倍同80倍。如果成年人每日食1湯匙，就會超出歐洲食安局訂立嘅組合每日可攝入量，已經將測試結果轉交俾食安中心。除非你係極之中意芝麻油，不斷咁樣落芝麻油嘅啫。因為有啲人真係好中意用芝麻嗰個味嘅。咁但係如果你唔係嘅話呢，即係一般係食用係調下味啊，又或者久唔久先食下嘅話呢，應該對你嗰個身體嘅健康影響不大。不過呢，就係大家真係要留意翻細路仔，因為頭先我哋都有講到呢，就係若果譬如話有2款芝麻油啦，佢嗰個超標嗰個塑化劑嘅含量比較高少少呢，咁若果佢係食1茶匙嘅話呢，咁就都係已經會可能都已經到咗嗰個嘅上限啦。消委會又發現13款芝麻產品含有基因致癌物環氧丙醇，含量介乎每公升120微克至到2100微克，超標最多嘅係淘大呢一款黑芝麻油，超出歐盟標準2.1倍。消委會又話有10款產品嘅營養標籤同實際成分不符，芝麻產品本身有唔同種類嘅脂肪酸，包括不飽和脂肪酸。雖然呢一種脂肪酸對身體嘅益處比較多，但過量食用仍然會致肥，提醒消費者要留意。有線新聞郭婷晶報道。